大家好啊，又係我笨蛋啊！今日6月4號啊，星期四嚟嘅吓。今日咧就大市跌咗379點啊，咁啊又再一支陰燭咁啊插穿咗十天線啦。咁即係話咧冇企穩十天線啊，咁啊即係南柯一夢咯吓。咁啊又再調整啊，咁啊之前講過調整完咧。假嘅咯，或者咁講啦，好快咁反彈完咯嚇，跟住就都調整完都可能係嘅，因為而家就未再懟翻穿落去即係最低嗰個位嘅啊，即係早上個禮拜嚇，咁所以咧你唔知佢嚟緊仲會唔會再懟穿啊？咁如果冇懟穿嘅，咁咪即係已經見咗底咯，係咪？即係調整完成咯嚇。但係如果再穿嗰個底，咁即係話嗰個唔係底啦，咁即係話繼續向下行啦，咁就唔啱啦嚇。咁所以咧，而家其實咧係一個反彈之後有咗回落，咁當然係個走勢上短期內唔好啦嚇。咁但係又唔可以話佢完全唔好嘅，咁你起碼咧就係你回翻落去，咁咪再點講咧？你記唔記得我成日都講咧，即係一個後抽啦嚇，即係啱啱呢個反彈上去咧，再跌嘅話嚇，即係好似而家咁啦，即係咁嘅情況咧。我講過咧就係佢係繼續跌，但係咧佢呢一個反彈係咪冇用咧？唔係嘅，呢個反彈咧就係愛嚟緩衝個跌勢啊！呢個我以前講過啦，咁所以咧。就算佢而家喂反彈咗咁多，跟住喂而家又再插啦，係咪即係話個市好差咧？同之前一樣咧？其實唔同咗噶啦，已經因為嗰個跌勢咧，佢緩衝咗。你可以理解為咧，佢啱啱過去嗰個跌浪啦叫做比較急嗰個日子咧用得比較少啊。譬如你話最高點同最低點咧。講緊咧係睇下先，2、4、6、8、10日啫嚇，10日佢就已經喺接近27,000跌到落去咧24,500幾咁上下啦，係嘛？唔係24,700幾咁啦。咁其實咧好急嘅，其實都嚇咁，所以咧就去到咁急嘅時候，如果佢仲要再跌嘅時候咧，咁佢就要穿埋3月個底嘅咯喎。咁你話我唔想穿3月個底，我就夾一夾淡倉夾一夾上去，然後先再插。咁咧就其實咧係換句話嚟講咧，即係話嚟緊嗰個底咧，3月嗰個最低個位咧，應該就唔會穿啦。因為如果佢要穿咧，佢就喺呢10日懟到落去24,700幾咧，佢就繼續落啦，係嘛？就唔使彈啦，係嘛？佢繼續落咪好快咪可以插穿3月個底咯，係嘛？但係佢咁樣抽一抽上去，即係話佢唔想插落去3月個底插穿佢。咁但係咧5月尾而家呢個底究竟會唔會穿咧，就未知但係我覺得3月嗰個即係穿嗰個機會率咧，就由於佢最近呢幾下咧抽翻上去咧，就嗰個破3月底嗰個機會率咧就細咗好多啦咁所以咧其實對個形態嚟講，對牛軍嚟講咧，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就係依家嘢抽一抽上去咧，就係可以緩衝咗個跌勢咁而家呢2日佢再跌，甚至可能聽日有或者後日都再跌嘅，係嘛？後日冇事啦，聽日星期5可能再跌咁但係咧唔緊要嘅即係已經緩衝咗跌勢咧，咁即係話呢個低位度咧，相信咧都會有啲資金咧係撈下嘅咁除非一樣嘢呢個都要慎防嘅，就係咩咧？就係除非美股真係開始調整啦。琴晚咧已經咧。有啲跡象㗎啦，啲陰燭出現咁會唔會繼續插咧？就要繼續睇啦，當然咁但係如果美股都調整咧，咁恆指咧都要做翻相應嘅嘢啦，即係都要跟住嘅咁但係可能未必會跌咁多係嘛？咁可能真係俾佢守得到咧5月尾24,700幾咁啦。咁但係都係要回咯咁即係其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要小心美股嘅回調咧，都會令到恆指咧係再插深啲咁
咁啊，但係如果你話我要暫時嚟睇咧，3月最低個位咧就應該未必會穿啊，今次落去啊，咁但係咧意外就永遠都會嘅，係咪？意料之外，咁所以咧就繼續觀察啦嚇。好啦，咁啊唔講咁多啦嚇，我哋咧就講快啲嚇，唔係咧講好長啊條片嚇。咁啊嗱，今日咧就恆指收市咧25253啦，咁啊跌咗咧379點啦，咁啊成交咧2702億啊，咁啊縮咗好多嘅，係嘛？即係啱啱過去都有3000幾，而家得2700。咁你話跌市啊細成交咁都好啊，即係個沽壓咧就冇咁大啦啊。好啦，咁啊開始之前咧，照舊啦，俾啲時間啦，我講開場白啦。如果你唔係第一次睇咧，可以直接飛去後邊嘅章節嘅。咁啊，希望各位朋友咧幫手啦。如果未訂閱嘅，撳一撳個訂閱掣啦，撳咗咧撳埋個鐘仔啦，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訂閱咗啦，可以撳埋個 like 掣啦，支持一下呢一條片啦。咁大家記得睇完我呢片，聽完我睇法咧，你自己思考一下咧，再決定自己嘅投資策略啦。咁啊記得適可而止，唔好 all in。咁啊新朋友咧介紹下呢個頻道啦，呢個頻道咧講短炒同長線咧都會有嘅。咁盡量每日咧都做個港股短評，講下個市嘅方向啦。咁啊每日估咧一定會錯噶啦，當俾佢參考大家。另外每朝咧都會 YouTube 嘅貼文裏邊咧有篇文章講下個市啦。咁啊另外每個禮拜咧都有中長線嘅展望啦，講下美股上證、恒指、騰訊嘅走勢啦。咁啊另外仲會有業績深度遊啦，深入講解唔同公司嘅業績。咁大家咧可以播放清單嗰度睇翻。咁另外仲有啲會員專屬影片嘅，講下其他個別嘅股票啦。大家加入會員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噶啦。咁啊，如果大家睇完中意我呢個頻道咧，記得訂閱同埋 like 啦，俾個鼓勵我啦，亦都可以加入做會員或者用 Super Thanks 打上我都得嘅。好啦，廢話講完，我哋入直路噶咯喎，我哋入直路咧，我哋先講咧上證指數啊。上證指數咧中長線睇翻我5月31號條片啊，就唔詳細講啦嚇。我哋講今日嚟講咧係十字星啦嚇，咁啊另外咧就交代變嚇，咁啊交易區間亦都係輕微下移啦，咁但係仲仍然咧都係喺一個低位度嘅。而同平均線咧亦都繼續受壓，10天、20天線咧繼續調整中啦嚇。咁啊技術指標咧，慢隨機、快隨機喺下邊都係弱 ，MACD 紅緊都係弱 ，RSI 咧低過50都係弱啊。咁啊所以咧繼續都係咧向下嘅。向上阻力咧10天線係4095，向下支持咧150天線咧4030啦。咁啊整體嚟講咧，短線係調整中啦，咁啊受壓10天、20天線啦嚇，咁啊未確認咧轉勢嘅嚇，係未嘅。咁即係話咧，繼續受壓10天、20天線，繼續受壓下降軌。OK，咁所以咧就未得。不過咁咧就佢就算喺個下降軌度行咧，佢個底咧似乎咧就未有話好勁咁穿落去住，即係都有少少咧係喘定咁嘅感覺嘅嚇。咁所以咧睇下啦嚟緊會唔會係真係能夠俾佢咧係喘定咗之後咧做翻向上咯，升穿個下降軌啦嚇。咁而家咧。暫時咧仍然都未㗎，咁所以咧繼續調整中啦嚇。跟住咧，我哋飲啖水咧，再講恒指啊。咁翻嚟咧講恒指啊，恒指中長線咧睇翻我5月31號條片咧就唔詳細講啦，我哋講短線。咁啊，首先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支持我咧，可以加入做會員嘅。如果想睇會員專屬影片咧，可以加入做咖啡優會員啦。咁啊睇片咧可以 comment 啦、like 同埋 share 嘅。咁如果有廣告彈出嚟咧，可以幫我睇晒佢。嗱，我哋睇翻今日嚟講咧就係陰燭啊，咁啊差咯嚇。另外交易區間咧亦都係下移，亦都係差嘅。咁啊移動平均線咧亦都再次跌穿10天線啊，咁亦都係差嘅。咁啊另外咧技術指標咧就慢隨機快喺下邊啦，快隨機亦都得翻落去啊。咁啊 MACD 咧係冇埋到口嘅，亦都咧係再次咧微微向下噶啦。咁啊 RSI 咧報43咧，亦都咧低過50啦。咁啊陰陽燭咧亦都係啊。今日咧亦都有支陰燭咧跌穿咧10天線，咁所以咧都係調整中噶啦，又再嚇。咁啊即係代表啱啱嗰個咧係一個後抽啊。咁啊一抽咗幾日上去嚇，咁但係咧始終企唔穩嚇，咁所以而家咧又再回翻落嚟，咁啊繼續佢未完嘅調整咯嚇。如果係咁咧，今日咧第15日咯嚇，咁啊陣間再望一望嚇。咁啊呢個技術指標我哋講完啦，我哋咧就講下呢個成交啦嚇。咁啊成交今日咧縮翻啲啦嚇，2700幾係嘛？咁啊睇埋個成交分佈咧，第一個鐘頭咧都係向下嘅，咁都係差啦。最後嗰5分鐘咧，亦都咧係十字星嚟嘅啫，咁啊中間咧亦都係咧打橫嘅啫，咁所以今日咧
整體嚟講咧都係中性嚇，咁亦都咧係未有見到大手嘅買盤啊嚇，咁所以都係中性咧偏淡啲，我覺得啊，咁今日咧成個走勢咧都係向下嘅。嗱，恆指咧我哋睇翻咧以浪計嚇，笨蛋浪咁計咧調整浪咧又再咁搏住落即係話咧係可以咧係計埋之前嘅，咁咧如果係嘅話咧就第15日咯暫時係咁睇先啦，因為咧如果喺一個而家咁嘅位置咧上上落落嘅話咧，即係10天20天線咁呢啲位咧，其實有機會咧轉橫行嘅，咁轉橫行咧咁笨蛋浪咧又係咧失效嘅咁所以咧就暫時計住呢個調整浪繼續計先啦，因為跌翻穿啦咁所以咧就第15日咯咁客觀嚟講咧，恆指短線咧又再跌穿10天線咧，咁調整中啦咁向上阻力咧10天線以5443向下支持咧24727。主觀嚟睇咧，個人睇恆指短線咧都係調整中噶啦，咁受壓10天20天線咧向下望啦。咁我自己嚟講咧，亦都係冇買到嘅。其實我最近都即係就算我早幾日話喂調整完啦，咁其實我自己都冇買嘅冇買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覺得跌得太耐嘅騰訊都俾佢夾一夾上去，咁我覺得夾咗之後咧就好似完成目標咁樣咧，咁又唔係好抵喎咁所以就其實我都冇入等佢再做第二隻腳回落翻嘅時候先入啦咁我亦都冇諗住回落咁多嘅係嘛，咁但係今日咧又再對穿10天線咁睇下嚟緊又幾時有喺咩位度喘定下咁入翻啲咯但係唔多嘅，即係而家呢個市況咧係比較差啲，因為其實外圍咧其實戰爭咧亦都未完咁又話一邊又話點就嚟得㗎啦，一邊又話冇喎，我哋都冇傾，即係傾唔掂喎咁樣，咁其實即係點係嘛？即係都好混亂好啦，咁點都好啦，記得方向唔重要，策略先重要。照舊講一講咧，我笨蛋研發嘅短線理想股票倉位咧，俾大家參考。咁自己 model 計到咧，短線股票好倉持有咧係60% 咁呢個指標咧都係咧參考嚟嘅啫，唔係實戰倉位揸幾多貨咧，大家自己衡量。策略上個人意見，後市短線調整中，適量嘅持貨等見底。咁而家都又未嘅。以上咧都係我對股市嘅個人意見，唔係投資建議。我哋飲啖水咧講騰訊。好啦，翻嚟咧，我哋講騰訊騰訊中長線咧，睇翻5月30號條片咧就唔詳細講啦我哋講短線。今日嚟講咧係十字星或者陰燭啦咁另外交易區間咧向下嘅，繼續守住10天20天線啦技術指標咧少少微升啦你到慢隨機升緊，快隨機得翻啲，MACD 仲係上緊嘅，RSI 跌翻穿50，咁你又都有啲參差，整體嘅走勢咧都仲算係反彈緊嘅，因為佢都仲守得到20天線、10天線向上阻力咧50天線咧478，向下支持咧20天線咧453個1，冇乜特別啦，即係佢就叫做彈啦彈到50天線咯。咁我喺最近好早都已經講咗咧，即係佢係跌緊啦，咁但係如果跌緊，佢要做翻一個勁啲嘅反彈咧，咁係有可能嘅。不過咧彈到上50天線咧，就要小心，因為佢3月同4月都係試過50天線就落翻，咁其實今次咧暫時都係落翻不過咧就究竟係升浪完結再繼續向下沉定還是唞一唞之後仲有得上咧？呢個形態咧係未出嘅咁所以咧就暫時咧仲喺呢個10天20天線樓上咧，仲係可以話咧佢係反彈緊嘅。OK， 好啦，嗱，跟住我哋睇多幾隻港股第一隻咧就中芯。中芯咧慢隨機快隨機咧就係微跌嘅MACD 咧亦都咧打橫 ，RSI 咧亦都係耷耷地去到59，不過仲喺50樓上。陰陽燭咧亦都係同個技術指標差唔多，就係咧弱佢又唔係弱，強佢又唔係強咁你見到咧佢最近咧衝咗上去之前就好強啦，咁你落翻嚟咁即係唔係強啦，但係落翻嚟咧去到10天線又有個支持咯，咁又唔係弱喎就係咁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係暫時咧叫做守得到呢個10天。係咪守得到呢個20天線啦咁但係咧小心會即係再做深啲嘅調整咯因為個區間其實咧都算係咧下行緊嘅即係個高位嗰度咁所以咧落到嚟咧
繼續觀察啊，因為去翻保力加通道中軸附近咧，都係要等一等咧，觀察下睇下佢咧就係有咩反應先啊。好啦，跟住我哋咧睇華虹半導體啊，華虹半導體咧慢隨機快隨機咧打橫，MACD 咧打橫，RSI 咧打橫啊，去到63。咁我覺得咧就技術指標咧雖然唔係最好，不過咧都唔差嘅，即係都係看住嘅啊，看住。咁啊陰陽燭咧亦都係啊，咁啊最近咧亦都係上咗去啦，啊好似中芯咁啊差唔多啊，咁啊跟住咧就回落，咁啊回落咧佢又去到10天線咧又叫做有啲支持嘅，係嘛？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衝高，跟住唞一唞，衝高唞一唞咁樣啊。咁所以咧就希望佢而家就唞緊啦，係嘛？咁但係如果咧就能夠唞完之後咧又再升咧，就當然最好啦。不過要留意下佢條20天線嗰個承接力咯。啊，咁佢5月中嘅時候咧試過嘅嚇，咁而家咧會唔會再試咧？都唔出奇嚇。OK，咁所以咧又企穩咗咧，先至再諗上啦嚇。最後咧，我哋睇埋呢個聯想啊，聯想咧慢隨機快隨機喺上面嚇，咁MACD 係牛緊 ，RSI 咧就仲喺上面報80幾啦嚇，咁當然啦，呢一兩日咧有少少冧啦，係嘛？回跌翻少少啦，但係咧你睇個陰陽燭圖咧，升咗上去咧好多嘅，係嘛？咁回翻落嚟咧，基本上咧仲有好多水位，咁所以又唔需要咁驚啊。不過咧就暫時嚟睇咧，仍然都可以咧係支撐到咧佢喺個高位嗰度嘅啊。咁但係會唔會逆轉咧？嗱，呢啲咧好難講啊嚇，即係升得咁急，升得咁高咧，係嘛？小心啲咯嚇，因為而家咧就叫做咧係等埋條10天線上去，10天線到咗之後咁點咧？係咪係再衝上去啊？定係回落咧？呢個咧都係咧係要留意嘅風險啊嚇。我哋再飲多啖水咧，講北水同埋美股。好啦，嗱咁翻嚟咧，我哋講北水之前咧，梗係講着燈股、半着燈股啦嚇。咁點講咧？就係有部分嘅半着燈亦都係變翻熄燈，即係話咧個市又弱咗少少咁多。咁其實都係同個市一樣啊，即係呢兩日咧都跌翻啊嚇，跌翻嘅時候咧，即係話俾你聽咧，嗰個動力咧亦都咧係差咗啦。咁所以成分股咧亦都係向下咧，輕微咧係向下嘅嚇。咁我頭先睇嘅時候咧，有留意一隻咧就係友邦嚇。咁喂，小心啲喎，友邦係大陰燭向下懟穿咗收市嘅喎。咁即係話咧，喂，其實真係走鬼嘅喎嚇，即係唔好話睇個消息啊，淨係睇圖啊，係嘛？咁樣散水法咧，應該唔係一日嘅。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友邦嚟講咧，小心啲啊嚇。即係不過而家走可能你覺得太遲都唔定啊。點都好啦嚇，呢個冇辦法啊。嗱，我哋睇埋呢個北水啦。北水今日咧其實流出咧3億嘅嚇。買咩咧？就買華虹半導體啦、柏馬特啦嚇、中海油啦啊。流出嘅咧就係騰訊啦、美團啦、阿里啦，哇！3隻所謂科技股巨頭都全部都流出啊。真係又要再小心咯。科技股係咪又唔掂咧嚇？好啦，跟住咧，我哋就睇埋美股啦，係嘛嚇？美股嚟講咧，我哋先睇咧就琴晚啦嚇。琴晚嚟講咧就係陰燭啦，下跌嘅係全部都下跌。以道指為例咧就陰燭啦，交易區間咧向下，技術指標咧微跌啊。短線咧就回試條10天線嘅，守住咧仍然可以咧係向上望㗎嚇，呢個10天20天線。你睇翻個圖咧，而家開咗咧就升嘅，哇好嘢啊，大升600點，亦都咧係叫做擺脫咗琴日咧陰燭落去10天線咧嗰個格，即係話小心啊，係嘛？如果今日低開穿10天線咧，就真係小心咯。而家咧喂高開喎，陽燭又上翻去喎，咁咧我覺得好啲啦嚇，即係話俾你聽咧，喂好似都未玩完喎呢個 party 嚇，咁係唔係咧？話呢個小心啦啊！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去睇呢個咧係納指啦嚇。納指咧，琴晚嚟講咧就陰燭嘅，交易區間向下啦，技術指標微跌，短線後市咧守住10天20天線咧，仍然可以咧向上望嘅。咁你望一望今日個圖咧，而家咧喂跌200幾喎，大佬嚇，同道指咧背道而馳嚇。同埋咧佢係跌穿咗條10天線喎咁即係話咧納指似乎咧喂小心啊，同你講嚇，即係。
道指啊升緊冚聲，納指咧就反而咧私人獨潮水喎，咁啊小心啲喎嚇。嗱，我哋去睇下啲成分股係咪真係咁差先啊？咁啊第一隻咧就係 Nvidia 啦，咁啊 Nvidia 咧我哋咧就先撳個靚圖睇睇先啦嚇。好 Nvidia 不過唔係好靚嚇。嗱，慢隨機快隨機咧下邊弱嘅 MACD 紅緊弱啊 RSI 咧報50都係中間個邊位嘅啫。咁啊陰陽燭圖咧更加啦橫行又好向下又好咁成個形態上咧都係爭啲即係唔係好強咁變咗上落落咁樣挫，咁似乎都仲要等即係要俾啲耐性啦咁等佢咧出方向係向下定向上咧明朗化少少咯跟住咧我哋就睇 AMD 啦AMD 咧慢隨機快隨機咧都喺上面嘅，不過快隨機得一得 MACD 啊打橫啦 RSI 咧亦都係得一得嘅，去到65啦。咁陰陽燭咧亦都係咁升咗上去啦，前晚係嘛？不過琴晚咧亦都咧係再回落翻啲啲，咁仲守得到個10天20天線嘅，所以咧就仲未死得，不過咧就都要開始咧諗定，因為咧佢都升咗咧好多噶啦，升咗2個月啦所以咧真係咧要小心好啦，咦講完咯我哋埋個尾咧就收工噶咯咁如果大家覺得我講得好咧，想支持我咧，除咗呢張會員咧，仲可以 YouTube 嗰度咧用 Super Thanks 咧打賞我嘅。咁大家記得啦，我意見咧就唔係投資建議啦，只係俾各位參考，即係記得自己消化完咧再做自己投資決定咁大家有問題咧可以留言，中意咧記得訂閱同埋 like 啦我哋下次咧再見啦。